最有誠意花膠炆雞，1斤花膠，1隻大扇雞，全部都係肉。200蚊咁大盤啊！係啊，260幾啊！我仲有130蚊3斤，柴火大鑊炆釀，真正嘅玻璃皮魚甲，手工拆魚羹，味味都係經典。呢件簡直就係我嘅年度再創寶藏店啊！我驚飆佢出去，我哋想嚟食都難啊！今日同阿花老爺過江門玩，發現一間超級好環境、超抵食嘅農莊，真係抵食過嚇死你哋啊！啱啱兜一圈，好中意去又公園咁，跟住又睇到靚雞炆好嗰啲靚樣，傳統手法嘅包餃子，哇！佢哋有啲魚羹嗰啲魚啊，有啲大豆起碼20-30斤一個啊！未食得舐舐嚟就係呢啲啦，先嚟38蚊，超足料拆魚羹，啷啷嘅口先。啊，我哋以前加檔啲味，拉起大豆上嚟咁樣啊，炸魚羹，嗱呢啲味啊！我問佢有冇煎啲魚，佢話咁樣軟質變味仲好食，因為你咁樣整呢，你要啲魚真係要好靚先得㗎，如果唔係就會腥㗎。之後呢個炒啲大份貴啲嘅花膠炆大扇雞啊，我哋全場係哇料啊，媽媽咪爸爸爸！呢個花膠唔使打機喎，人人都有。我最中意又大機又好用。唉，你笑咩啊？你笑咩啊？花膠底啊，花雞啊！冇任何嘢飲底啊，就係花膠同雞就一大鑊，足足1斤花膠，而且唔係咩 cheap 膠啊，呢種係睇到有紋路嘅靚筒膠啊，加埋爽彈嘅走地大扇雞，1蚊食一陣啊，記得淋埋啲濃香鮑魚汁一齊食。哇，正肯定係。嚇！就啲雞啲汁，花膠都俾喎。隻雞咁嚟煮，呢啲人真係肯定雞啊！咁樣炆咗咁耐，仲有咁大，隻雞真係得啊！而且佢真係吊得咁嚟，真係好正，成個好似你一鮑魚啲汁都冇靚嘅。阿啖啲汁啊，打包賣佢，翻去唔使買2日餸啊，俾肥仔撈飯，知唔知啊？仲有佢哋嘅靚仔手工韭菜餃，真係揾個靚仔包㗎。哇！我啱啱睇住包，8塊嘅福標。標得好靚，而且用嘅係新鮮韭菜，一口飆汁，飆到個靚仔話要跟我翻才得，一定要試下佢嘅辣椒醬，啲辣椒醬好得意嘅，就係好似加啲貨蝦仔落去咁，嗰個提鮮咗好多啊！甚至你啲玻璃皮魚甲都係靚貨，因為佢哋識用炭爐風乾鎖汁，所以唔單止隻髀流汁，連佢嘅胸都爆汁。哇！好似飲湯咁啊！食到最後真係忍唔住口，點埋佢嘅柴火炆羊排帶走，因為好少見到咁傳統嘅做法啦，又有羊，又有配菜，又有餃子，羊配菜，餃子，羊餃子。反正就130蚊咁多嘢你咧，我特登叫一煲你打包嘅。前期啊，出去食嘢唔好叫，同我打包一份乜啊，一定要食剩打包，唔食打包都自己打，知唔知啊？呢個真係秘笈嚟㗎，我要食過好多俾人哋坑啊！食血埋單，呢間嘢真係冇踩雷，叫咗咁多樣嘢，樣都好食嘅，特別嗰啲味道，唔會話死氣，好味。你試過你係走晒寶啊？下次請親人食飯就呢度。老闆你話到開初嗰陣啊，佢哋啲河鮮仲正啊，直接撲落個河鮮間就得啦。佢話：喺下次有冇機會到食河鮮嘅時候，再同你哋分享下嚇。呢個真係隱藏寶藏，我仲係嗰句啦，你哋拆唔到仲好。